大家今晚開心嗎？大家掛唔掛住 Kingdom 啊？掛唔掛住 Kingdom 個 King 啊？我咪喺你面前咯，喺面前都掛住，即係喺面前都唔夠，咁點先夠？要坐隔離，定係要手拖手，定係要一個擁抱？但係跟住到擁抱都會唔夠，都係會唔夠。我哋嚟到呢個總結 encore 環節啦。距離上一次嘅 Kingdom 已經原來時間真係過得好快啦，已經過咗半年啦。咁呢半年咧，眨下眼就過咗啦。中間好似同大家一齊經歷咗好多嘢啦，都已經雖然唔係話好似經歷咗好多又拍劇又拍戲，跟住再出歌，跟住又再飛嚟飛去，即係唔係話嗰種咁大轉變嘅工作性質，但係喺好多唔同嘅 event 啊，喺好多唔同嘅 launch 啊，喺好多唔同嘅一啲頒獎典禮啊，到公開活動啊，其實見到大家個感覺都冇變過，而個感覺都同半年前嘅 Kingdom 大家都一樣係咁熱情咯。好想喺度多謝你哋每一位都仲可以延續到半年前對 Kingdom 嘅期待。我見你哋琴晚都仲話好緊張，緊張過第一次做，好似第一次睇咁樣，但其實已經第二次定唔知第六次啊，定第七次睇，但係大家都仲緊張過我咁樣，我好衷心，好多謝你哋擺 Anson Lo 盧瀚霆咁上心，好 thank you， 多謝晒你哋。今次我一個月前咧就喺訪問度講話，我仲有20% 未搞掂啦。咁其實嗰20%咧雖然記者通常都多數都係問身材為主㗎啦，但係其實我講嗰20%唔止係身形嘅問題啦，其實係我自己嘅狀態嘅問題啦，我嘅熟練程度啦，我嘅個 mentally 入狀態去做舞台表演一個咁大規模，而且喺2個鐘之內咁高強度嘅跳唱表演，究竟我駕唔駕馭到啦？我可唔可以入到嗰個狀態去承受到一個咁體力demanding嘅一個 show 啦？今個月咧係我自己逼得自己好緊嘅一個月啦，我長期都 on diet 啦 ，cut 咗 carbs 好耐啦。戒澱粉質啦，戒甜啦，戒糖啦。除咗修身之外，亦都係想個人健康啲啦，皮膚好啲啦，狀態好啲啦。但係換來嘅就反而係個人就情緒低落咗好多啦，好 down 啦個人。可能係同飲食啦，同作息啦，飲食太清啦，作息太攰啦，好多時都唔夠休息啦，排得好攰。咁所以就變相好似個人好低氣壓啦，好多時 day off 啊，我去做 gym 啊，學唱歌嘅時候，都係想自己一個病馬邊，跟住做好自己嘅崗位，練好今日要練嘅嘢，咁我就好想翻屋企自己一個就算咁。呢一個月對我嚟講都係一個都幾冇信心嘅一個月咯，因為可能係入咗一個準備 Kingdom 嘅狀態啦，就變相咧有好多一啲好細嘅位，自己都唔放過自己啦。唱歌方面啦，不停上唱歌堂、吉地堂，我哋練得最多嘅係我的支持型伴侶啦。因為呢一首歌係我自己好中意嘅一首歌，亦都我好想唱好呢首歌俾每一位
好愛我、好支持我嘅首套聽，所以呢一首係我 number one 一定要唱好佢、練好佢嘅一首歌。但係過程之中都係好多挫折，我 crack 咗好多次，我走音咗好多次，我唔夠氣咗好多次。都呢一個月都係一個我自我懷疑嘅一個月咯。我記得上年傾臨，我同大家講話，人係要有正能量啦，要相信自己啦，要互相感染啦。但係我都好想同大家講，就算你有呢一個嘅人生宗旨都好啦，唔代表你唔可以有時嘅軟弱啦，有時你係要需要人嘅陪伴啦，有時你做唔到能量輸出嗰一個。你好需要人嘅支持，好需要人嘅愛嘅時候，係冇錯嘅。用自己嘅方法去沉澱啦，用自己嘅方法去休息啦，用自己嘅方法去俾翻少少時間去栽培自己啦，去對自己好啲啦。唔啱睇嘅嘢唔好睇啦，唔啱聽嘅嘢唔好聽啦，有惡意嘅嘢就唔好理啦，咁 not interested 啦。都係專注 focus 喺對自己有用、有益，同埋會激勵到你去做一個更加好進步嘅人。呢個先係你應該要注意嘅任何事情。我都會同大家一齊加油努力。好多謝。